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喉嚨好乾啊，成日想咳。小龍，秋風起，燥氣嚟啦。中醫話肺主氣司呼吸，燥氣傷肺，就會又乾又咳。咁要點先可以救翻個肺啊？第一招，飲食潤肺，雪梨銀耳湯，潤燥最得。哇，好香啊！除咗雪梨銀耳湯，百合、蜂蜜、銀杏都得，忌食油炸辛辣噶。記低啦，唔食辣。神農爺爺，我仲想玩多陣，唔想瞓啦。小龍，秋3月要早瞓，熬夜會傷肺氣，到時就會喉乾啦。每日按揉背脊肺俞穴5分鐘，潤肺又舒適，真係好舒服。神農爺爺，我而家好精神，喉嚨都唔沙啦。秋季養肺就係咁簡單。